今日我哋睇呢個位置咧，屬於佳景康城一個落咗班都要過嚟拍嘅一個樓盤啦。佳景康城一直都係備受爭議一個小區嚟，第一價錢夠貴，第二咧裝修標準夠高。但係我個人覺得呢個小區真係好靚嘅，整個小區園林綠化。一年四季有唔同嘅園林綠化景區俾到大家睇，咁每一棟樓下咧有唔同嘅架空層，裏面有唔同嘅娛樂設施啦。比如我哋呢一座咧樓下做咗一啲休息區，價錢係成個片區嘅天花板，第二交樓嘅天花板，所以大家都會對呢個小區個評價各有千秋，即係每個人評價嘅嘢唔一樣，比如冇錢嗰個人評價佢咧，就係太貴啦呢個小區。咁如果對一啲追求有享受嘅朋友，哇呢個小區正啊，就係我追求嘅品質啦。所以呢個小區就係備受爭議，睇翻你站喺咩角度，咁你得到嘅結果咧又唔一樣嘅。咁我哋今日咧落咗班，拖住疲倦嘅身體都過來拍嘅一個小區，已經接近7點幾啦。點解仲要過嚟拍呢個小區呢？因為依家有個特色單位複式嘅，值得大家一睇嘅。咁我哋依家就喺佳景康城15座嘅樓下啦。咁佢每一棟嘅樓下呢，都有一啲唔同嘅娛樂設施嚟嘅。咁可以感受下我哋依家入戶大堂嘅位置呢，都好似我哋真係去咗一啲5星級嘅酒店裏面嘅入戶大堂咁靚仔嘅腮康門，咁每個位置咧做得細節咧，同埋交標係我目前近段時間睇咁多比較靚仔嘅。我哋事不宜遲，上去睇下示範單位，大家可以感受下我依家視頻裡面嗰種感覺，即係裝修啊，同埋一個氛圍咧，係咪好有意境呢？佳景康城15座，一共咧就4伙單位嚟嘅，2梯4伙。我哋依家睇呢個單位咧係140方，可以用到嘅面積咧係1500尺一個單位嚟嘅。咁最細嘅單位咧有107方嘅，都係大裝修。咁啊，相對嚟講呢邊係大單位咧先有特色嘅，佢有分基數層同埋偶數層嘅，分單雙一個單位啦。單數層咧佢個露台咧係朝北嘅，咁主陽台嘅浴缸咧更加靚仔啲。咁啊朝南嘅戶型咧，個2樓主人房咧會更加靚仔，兩套單位都好有特色，就睇翻你點樣去揀呢個單位啦。咁佳景康城呢邊嘅價錢咧都有唔同嘅價位嘅，9棟10棟嗰啲喺度清棟嘅尾貨咧14000幾15000就大裝修啦，但係15座特色單位咧要賣到16000幾大裝修嘅，就好似我哋依家呢個單位咧係大裝修，但係個交付標準高於同行一切樓盤。交通咧同大家講翻啦，第一咧佢屬於我哋中山坦洲呢個板塊啦。咁日常如果真係喺香港揸車過嚟嘅話，1個零鐘頭基本上已經到呢個小區啦。咁呢個小區除咗我哋揸車咧，趕巴士可以直達翻香港嘅，即係你日後喺太子荃灣啲地方咧都有粵港直通巴直接翻到呢邊小區嘅直通巴嚟嘅。選擇咗佳景康城呢邊個單位，你又唔想揸車想去中山或者珠海某個地方嘅時候咧，我哋小區樓下有中山市內嗰啲公交巴士可以去到好多地方嘅，包括去埋珠海都得。咁啊，公交巴士咧喺我哋中山同埋珠海咧已經好普及啦，基本上有咁遠嘅地方咧都有啲站點嘅，咁小區門口都有站點，到時你可以坐巴士去到其他地方都得嘅。當然除咗坐巴士嘅話，我哋日常都可以喺手機即係網約車嚟到小區樓下等你上車嗰種啦。我哋打個車咧都比較方便嘅。當然打車相對嚟講，你去邊度咧各方面比較方便。佳景康城樓下咧都有啲臨街商鋪可以俾到大家日常嘅一啲衣食住行，你可以買個菜啊，食個飯。食個早餐咧，落樓就 OK 噶啦。周圍咧仲有我哋優越城同埋山姆超市都喺附近嘅。第時你可以揸個車幾分鐘就可以去到山姆超市嗰邊買嘢噶啦。相信大家好多朋友仔都有了解過山姆超市，就喺我哋坦洲交界位置啦，所以相對嚟講都比較方便啦。我哋接落嚟繼續睇在售最大嘅 size 140方嘅，但係呢個 size 咧係複式單位嚟嘅，2樓全部係贈送嘅。只係計1樓嘅客廳嘅位置同埋一啲房嘅一個空間啦。我哋依家位置咧就係餐客廳嚟嘅，呢度係餐廳位，有個飄台落地窗戶嚟嘅，打開咧就可以透風透氣啦。咁我哋呢邊咧主要係一個會客廳，即係我哋日常睇電視個區域啦。但係呢個戶型咧佢係橫廳嘅設計，後期個沙發咧你擺喺呢度啊，定係擺喺呢度咧就睇翻個人嘅興趣啦。相對嚟講，如果你放大電視嘅話，一定係將電視放喺呢個位置更加舒服，然後
呢度咧就放沙發。當然有另外一種方式就係依家咁樣嘅擺設，你可以睇到你個廚房同埋餐廳一邊食飯啦，一邊各方面咧。第時呢度裝翻一個投影儀就可以實現一個又睇電視啊，又個會客更加便利嘅空間啦。咁啊，當然呢種 size 啊，個人興趣啦，睇翻點樣去安排啦。出邊咧係有個露台嘅，呢個露台咧就係朝北向嘅，北向咧主要係睇園林，即係睇我哋依家喺度9棟同10棟個方位啦。下邊園林咧依家都做得好靚仔嘅。我哋呢個露台咧其實一啲都唔細嘅，都幾闊落嘅。你可以擺得落去你洗衣機翼口，或者擺個台仔喺度飲杯嘢啊，都 OK 嘅。後期睇翻個人點去用呢個空間啦。我哋呢個單位咧，廚房出邊咧都有個露台仔，你都可以放得落去一個洗衣機或者晾一啲日常嘅衣服。人口多唔多？如果人口比較少嘅情況下咧，喺廚房出邊咧晾衣服都 OK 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啱先講嘅餐廳位置啦。咁實際交樓嘅時候咧，我哋睇到呢啲櫃啊係冇嘅。一陣咧，我哋落去睇一啲交付標準，即係交樓俾你個感覺。實際交付嘅時候咧，係一埲牆嚟嘅。所以後期如果你真係中意呢種嘅話，需要自己去設計同埋裝上去就 OK 噶啦。咁我哋目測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日常1日3餐一個廚房位置嚟嘅。上面吊櫃電器全部做好晒噶啦，包括我哋有埋洗碗機嘅。咁呢個位置實際交樓嘅時候咧，係埲牆嚟嘅。所以呢個位置好似個吧台形式咧，係依家展示區嚟嘅，即係發展商作為一個展示區。後期如果你中意呢種風格嘅情況下咧，呢埲牆需要自己 book 咗佢先可以實現呢種情況。當然打咗之後咧會更加舒服啲。唔打嘅情況下咧，你個房門即係廚房門咧喺呢個位置步行入嚟煮飯嘅空間嚟嘅。咁出邊啦都有個露台啦、洗衣機、雜物或者晾衣服嘅一個空間都 OK 嘅。佳景康城呢邊嘅單位全部都係大裝修嘅。咁我哋依家目測嘅位置咧係最大單位咧，佢有一個入戶花園俾到大家睇下。呢個入戶花園全部贈送嘅。我哋呢一棟咧係2梯4伙嘅，咁我哋電梯出嚟咧就屬於呢一座嘅電梯廳嘅位置啦。咁我哋2梯4伙，我哋睇嘅係依家目前最大嗰伙咧140平方嘅，即係1500尺到一個單位啦。呢個就係我哋日常嘅一個入戶花園啦。你可以喺呢個入戶花園咧，擺下啲鞋櫃，放下自己中意嘅飾品。其實呢個入戶花園咧係好好用嘅，特別屋企人口有小朋友或者中意運動嘅朋友咧，呢個位置真係好好用。比如你可以將小朋友啲玩具或者中意運動嘅朋友咧，嗰啲單車啊擺喺呢度咧，真係好舒服嘅，又可以實現屋企嘅收納方位更加好用少少一個入戶花園嚟嘅。咁啊，從呢一刻入嚟咧就係呢個單位啦。我哋睇下內籠嘅情況，無論裝修啊、用材啊，都係比較高級少少嘅。所以佢嘅價錢喺坦洲嚟講，亦係比較貴嘅一個小區。當然貴有所值嘅，佢所有嘅用材用料，加上呢個單位咧，真係超級吸引，大家可以欣賞下裡面房嘅情況。除咗喺坦洲呢個位置交付標準比較好之餘咧，佢個地段都好 OK 嘅，因為從我哋呢個小區過去珠海咧，都係幾分鐘距離。咁如果一啲香港朋友仔，如果喺港珠澳大橋過嚟呢度咧，都係10零20分鐘就可以到我哋小區呢個位置啦。呢個係一個公區嘅洗手間，咁啊上面啲窗戶啦、乾濕分離啦，同埋嗰啲鏡櫃馬桶啊，全部有齊晒嘅，有少少類似我哋日常去住星級酒店裡面嘅洗手間。咁喺公區洗手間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小朋友嘅一間房嚟嘅。咁嗰間房咧，只能講係中規中矩啦，唔係好大，但係又唔係好細，即係只能講剛剛夠用咁樣嘅空間嚟嘅。咁啊，放一個1.5米床都 OK 嘅。到時側邊咧做一啲衣櫃啊都可以。咁啊，當然呢種設計都 OK 嘅，但係俾小朋友瞓會更加適合。如果你放翻大床咧，我哋一啲成年人都可以作為一個休息區都 OK。咁呢度咧係一整面嘅落地大玻璃嚟嘅，可以採光透氣。因為為咗安全咧，我哋就唔整嗰啲咁嘅嘢啦。咁上邊天花吊頂空調有齊晒㗎啦。呢套單位咧一共有4個房，做咗2個套間嘅。咁我哋依家睇呢個咧係第一個套間，係1樓嘅，可以作為一個長者房用都 OK 嘅。你可以欣賞下呢個洗手間，真係誇張到你睇，真係有啲星級酒店裡面一個裝修風格嚟嘅。放落咗一個大浴缸啦，仲有沙發啦，透風透氣，各方面嘅鏡櫃啊，真係好靚仔。呢間就係我哋主人房休息區，做咗一個大床。我睇咗下呢張床咧，點都有2.2米以上嘅，好闊落，仲可以放得落去兩邊咧。
有啲床頭櫃。我哋左手邊呢個位置咧，一整面落地大玻璃啦，可以作為採光透氣，係好舒服嘅。因為依家出邊施工，咁我哋唔喐佢，但係呢個落地大玻璃一啲都唔細嘅。嗱，咁樣俾大家睇到，係雙層隔音玻璃嚟嘅。咁啊，整體嚟講，呢邊嘅實用率咧，同埋裝修標準都比較靚仔嘅。咁呢個位置實際交樓嘅時候咧，其實係間房嚟嘅。咁發展商咧將呢個位置打通咗，所以有唔同嘅感覺。做咗左右嘅衣帽間，係衣帽間之一。呢度又係衣帽間。後期有需要嘅話，你都可以類似佢咁打通佢都 OK 嘅。實際都係一間房嚟嘅，咁都可以作為個衣帽間。咁打通嗰個感覺咧又唔一樣嘅。咁我哋上去睇下我哋呢套單位複式2樓嘅感覺咧，俾我咧又係唔同嘅感覺嘅。呢度步行上嚟 OK 啦。咁啊側邊咧做咗一個扶手咧，都幾舒服嘅。2樓咧只要係一間透間，可以作為主人房，好闊落嘅。大家可以欣賞下，我覺得呢個單位一個亮點咧，就係喺2樓啦。左手邊呢個衣帽間咧，有啲衣櫃啦，可以擺下我哋衣服啊，或者一啲飾品喺度得嘅。咁呢個位置咧，都係一個洗手間啦。但係呢個洗手間冇我哋1樓嗰個洗手間咁靚。其咧睇翻個人點樣去用邊間房作為一個主人房啦。呢個位置咧，實際好長嘅嗰間房。一直喺呢個位置過到嗰邊都係屬於呢一間房嘅，只不過佢喺中間呢個位置做咗一個屏風咁嘅樣。如果唔做嘅情況下，呢個主人房超大啊！一陣我哋落去睇下個交付標準。呢度係一個書房，類似我哋日常辦公啦，或者後期睇翻自己點樣安排啦。落地大玻璃，整體嘅格局咧係好舒服嘅。咁我哋睇下右手邊呢個位置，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大床休息區啦。仲可以放得電視啊，擺下啲嘢 OK 嘅。將呢個簾拉開之後咧，其實係一個落地大玻璃嚟嘅，我哋可以採光透氣都 OK 嘅。咁上邊啲天花吊頂全部做好晒㗎啦。咁我哋依家睇呢個單位咧係街景康城15座一個複式單位，最大嘅 size 嚟嘅。咁我哋依家落去睇下嗰個交付標準。先睇個單位咧係一個示範單位，放咗家私嘅。咁依家睇呢個單位咧係交付標準，即係日後交樓俾你嗰個感覺嚟嘅。2梯4伙，電梯出嚟咧就係4伙單位嚟嘅。咁先睇最大個單位，140方嘅，1500尺到啦，可以做到4間房嘅。呢個位置咧就同大家講個入戶花園贈送嘅空間嚟嘅，你攞去用就 OK 噶啦。到時擺雜物啊，放啲單車啊或者兒童一啲玩具係 OK 嘅。咁我哋入落去睇下裡面嘅交付感覺咧，同啱先放咗家私咧有好大出入嘅。第一啦，門係冇變嘅，都係實木鋼格防火門，密碼指紋都 OK。咁廚房呢度咧有少少變動嘅，就係一埲牆嚟嘅。咁上面櫃啊電器全部有齊晒噶啦，包括出邊嗰個露台仔都係有嘅。唯一變化就係呢埲牆嘅位置啦。呢個位置就係我哋餐客廳位置啦。呢啲護牆板全部做好晒嘅，依家就係交付標準，你睇到嘅全部係俾晒你噶啦。比如空調、天花吊頂、護牆板、地磚、牆體，全部都係一模一樣嘅。咁呢個位置咧係有個露台啦。呢個露台後期睇翻你點用啦，你可以擺張台仔飲杯嘢，隨你安排。同我哋啱先睇個露台係一模一樣嘅，冇咩變化。雙層隔音玻璃，相對嚟講咧非常之安靜噶啦，唔會有噪音嘅影響。咁我哋而家睇到呢個位置咧，第時有機會你可以作為一間房嚟用都 OK 嘅。啱先示範單位做衣帽間嗰個位置啦，係做咗衣帽間嘅，但係交標俾你嘅時候咧，呢度就係咁樣一個吉位嚟嘅。第時你有機會可以改為一間房都 OK 嘅，裝翻門、裝翻牆體就可以變埋一間房啦。即係後期咧睇翻你屋企人口多唔多，唔多嘅情況下咧，你都可以做衣帽間或者作為一個偏廳飲茶，隨你安排嘅。左手邊咧係有個公區嘅洗手間啦，入邊嗰啲鏡櫃全部做好晒㗎啦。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啱先睇嗰個兒童房嚟嘅，比如落地大玻璃全部有齊晒嘅，吊頂、空調有齊晒，就係冇床冇櫃嘅。呢間咧就係我哋啱先睇嗰間主人房嚟㗎啦，都係好闊落嘅。後期咧就睇翻自己點安排啦。大床、落地大玻璃，裝翻窗簾，基本上就可以用啦。我哋左手邊呢個位置咧，就係啱先睇嗰個洗手間嘅位置嚟嘅，有少少出入啦。因為呢邊咧佢有分雙數層同單數層嘅，雙數層咧相對嚟講個洗手間咧又有唔同嘅感覺。咁呢個140方嘅交付標準大致係咁啦。我哋上去2樓睇下上面裝修嘅情況。
比如我哋依家睇呢個扶手咧，同啱先示範單位個扶手啊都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側邊呢度牆體咧係乳膠出嚟嘅，啱先嗰度咧係做咗一啲護牆板嘅感覺，所以有唔同嘅出入。包括我哋依家睇到呢個主人房啦，同啱先個示範單位咧都有啲唔同嘅，咁大個位置嘅，所以後期睇翻你個人點去用嘅，比如放床啦。呢度整個衣櫃啦，或者衣帽間啦，或者書房啊，隨你安排。呢個就係主人房嘅感覺啦。裡面咧就有沖涼房、洗手間，全部有齊晒嘅。包括喺裡面咧放咗浴缸嘅，攝影師可以直接行過嚟睇下呢個交付標準嘅洗手間到底係點樣嘅。主人房個浴缸咧係喺1樓嘅，但係呢個喺2樓嘅，大家可以睇下，個好闊落嘅，放咗浴缸。有埋花灑，有埋鏡櫃。呢邊嘅複式單位交付咧，佢有分單雙數嘅，單數層同雙數層嘅交付標準咧有少少出入㗎。OK， 呢個140方咧，我哋基本上睇完啦。我哋睇下其他細單位嘅交付標準。接落嚟咧，我哋睇一個中型嘅126方嘅示範單位，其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即係後期交屋俾你嘅咧，就係依家實兜兜睇到嘅每一寸空間都係俾到你嘅。護牆板啦、天花吊頂啊，全部做好晒嘅，所以每間屋如果喺冇放家私嘅情況下咧，你睇起身個感官都有少少差異嘅。但係我哋依家呢個126方嘅寬度啊，即係我哋講嘅開關咧，足夠闊嘅，同埋呢個長度咧，大家可以靜心感受下，好闊落嘅。出邊仲有一個露台，俾到你可以作為一個我哋日常嘅洗衣機啊，或者晾衣服啊，或者到時做一個風窗處理都 OK 嘅。後期睇翻自己點用。包括拉窗簾嗰啲咧，第時揀翻自己嘅顏色就 OK 啦。咁我哋上邊啲空調啊，全部做好晒㗎啦。我哋依家睇呢個廚房，比140方嘅廚房咧，又有唔同嘅感官嘅，因為佢個長度咧，同啱先嗰個有少少出入。上邊啲櫃啊、油煙機啊，全部做好晒㗎啦。包括我哋依家睇嘅洗碗機都有埋㗎啦，呢啲趟門裝好晒俾你嘅，現兜兜嘅。出邊露台嗰度咧，仲有一個俾你2樓有機會放洗衣機喺出邊嘅一個位置嚟嘅。整體每一寸空間都係交付標準嚟嘅。我哋依家睇呢個單位係126方，相當香港大概係1300尺一個單位嚟嘅。呢間咁個客房就好似我哋日常去睇其他單位嘅一個主人房咁闊綽嘅，因為呢個飄台打咗之後咧，利用空間更加闊落啦。上邊嗰啲玻璃門全部都係雙層隔音玻璃嘅。公區嘅洗手間，呢個洗手間相對嚟講就窄咗少少嘅。就比較細、比較緊湊少少，但係沖涼啊各方面係唔會影響嘅。呢啲就係3合1嘅一個乾濕分離一個趟門啦，有窗戶啦，有花灑、鏡櫃啊、馬桶全部做好晒㗎啦。咁右手邊咧就係一間客房仔，可以稍微望下。因為依家咧人哋趕住收工，所以我哋會拍快少少。呢間房就比較有意思嘅，就係我哋左手邊呢度咧有個衣帽間，或者作為一個書房、化妝間，全部都 OK 嘅。有埋窗戶啦、空調啊，全部做好晒。咁我哋右手邊就係呢間主人房一個休息區嚟嘅，透間嘅設計，裏面有洗手間、乾濕分離嘅鏡櫃啊，各方面做好晒㗎啦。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日常一個休息區嚟嘅，後期擺個大床喺度啦。落地大玻璃啦，雙層隔音玻璃嚟嘅，各方面咧用材用料係目前喺坦洲一個交付天花板嚟嘅。咁我哋126方嘅單位咧，基本上睇完啦。咁啊隔離咧仲有一個細則嘅107方嘅交付標準，我哋可以睇埋佢。因為我哋依家睇呢啲單位咧，就係你日後收樓嘅時候咧，就係咁樣個款式嘅，一模一樣，冇咩差異嘅。呢個位置相當於我哋公區一個入戶花園啦。我哋而家睇呢個單位咧係15座最細嘅單位，107方嘅，計翻嘅話大概係1100尺度。佢都係傳統式視廳啦。入門口右手邊咧，只要係我哋一個廚房嚟嘅。廚房上邊櫃啊、電器啊，全部做好晒㗎啦，即係第時交屋俾你嘅，一模一樣嘅。依家睇到呢咁嘅款式，一模一樣。相對嚟講，呢種裝修嘅風格咧，更加接近我哋依家現時嘅一個口味啦，即係比較現代嘅一個裝修嚟嘅。傳統視廳出邊都有露台嘅，呢啲護牆板全部做好晒㗎啦，天花吊頂有齊晒。咁出邊咧一樣係有個露台俾大家展示下。第時你可以放得落一啲洗衣機、晾衣服啊，完全 OK 嘅，都夠闊落。甚至後期唔需要嘅情況下，你封窗啊或者各方面睇翻個人嘅興趣啦。
整體呢個單位咧中規中矩啦，相對嚟講呢個單位咧更加適合一家三口，屋企人口冇咁多嗰啲朋友啊。右手邊咧係一個兒童房或者做客房，隨你安排。左手邊仲有個客房仔嘅。最後呢個位置咧先屬於我哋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咧就係呢個單位最大嘅亮點，足夠大。你喺呢度位置放咗1.8米或者2米幾個床之餘咧，仲有好闊個空間，俾到你可以作為個梳妝台或者書房、辦公區隨你安排。呢個空間真係好闊落嘅，同我哋日常睇有130幾方以上嘅主人房都未必有咁大嘅一個空間嚟。第時你仲可以喺呢邊放埋一啲衣櫃啊，仲 OK 嘅，甚至喺呢度延伸一個衣櫃出嚟都 OK。後期咧睇翻你點用。107方最大嘅亮點咧就係喺呢個位置啦。呢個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嚟嘅，上面有窗戶啦，呢度有乾濕分離啦，花灑啊、鏡櫃、馬桶啊有齊晒嘅。咁呢邊嘅示範單位咧，我哋基本上睇完啦。最大嘅咧140方，一個中型嘅咧126方，呢個最細嘅107方。咁後期咧睇翻個人點去揀啦。咁依家可以選擇房源比較多嘅咧，就係106方同埋126方，係比較多房源選擇嘅。齋我哋依家睇到呢個單位140方咧，可以選擇嘅房源已經唔多啦。對呢種特色單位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嗱臨安排時間睇下呢啲單位，因為呢種單位賣少見少，唔係話經常都有嘅。落樓咧有啲臨街商鋪可以滿足我哋日常一啲衣食住行、買菜食飯、食個早餐 OK 嘅。咁遠少少一個路口紅綠燈嘅位置咧，我哋可以過去優越城，有5層嘅大商場，裡面可以食飯、睇戲、唱 K、按摩揼骨，全部有齊晒嘅。咁喺坦洲除咗優越城咧，我哋周邊咧都有好多食肆，即係我哋講嘅農莊啦，或者特色嘅一啲美食啦，都比較多嘅。咁喺坦洲隔離咧，仲有我哋三寶超市、珠海交界嘅位置咧。咁日常如果你唔想去優越城嘅情況下咧，我哋可以去到坦洲隔離嘅三寶超市買啲日常嘅用品都 OK 嘅，10零分鐘基本上可以去到三寶超市啦。我哋一啲交通方式同大家補充翻嘅，第一咧落樓有啲公交巴士站。可以去到中山或者珠海某個角落啦。咁小區呢邊咧，亦有粵港巴士可以直接翻到香港太子荃灣呢啲地方嘅。除咗粵港巴士，我哋亦可以揸車或者去珠海有九州港碼頭坐船翻香港都 OK 嘅。後期咧睇翻個人嘅選擇啦，因為我哋過嚟拍攝嘅時間啊比較夜啦，就唔想阻人哋收工，咁我哋就唔再去囉嗦其他嘢啦。如果有啲地方咧我哋冇講到，你又需要了解嘅情況下咧，方便留言俾我睇到咧都會回覆大家嘅。咁我哋日常拍攝咧，中山、珠海、江門都 OK 嘅。我哋有高層嘅住宅啦，又有別墅啦、大平層啊、二手租盤啦，都 OK 嘅。如果有啲業主買咗樓之後需要出租出售嘅，都可以揾我哋放盤嘅。只要價錢到位咧，我哋好容易就可以幫你出咗個頭單位啦。當然價錢到位嘅情況下，因為我哋會安排去拍攝啦。去宣傳啦，揾多啲客戶去睇呢套單位，好容易就可以成交咗啦。因為我哋日常咧有非常多穩定嘅客源，可以匹配一啲房源俾到大家。咁我哋每日堅持拍片都唔容易嘅，方便咧俾翻個 like， 關注下我哋，唔該晒大家，拜拜。